大家好，我哋見面啦。咁今次就介紹翻一支我自己都幾中意嘅一個莊啦，就Champagne Market 啦。咁樣佢就做翻一啲呢個 organic 嘅 champagne 啦。咁佢都好出名下嘅。咁我都之前都介紹過佢一兩支，咁佢支 Charmaine 啊咁嗰啲嘅香檳啦。咁今日就介紹一支叫做 Youman 嘅香檳。咁呢支咧，咁就係一支100% 嘅 Chardonnay 嚟嘅。咁呢支咧今日咧我就唔係第一次飲嘅，咁我自己有第二次飲嘅。咁呢支其實點解呢支我會特別介紹翻咧？咁你都知，即係如果識我嗰啲朋友咧，咁其實都知我同埋另外一班朋友就好中意 blind tasting 嘅。咁樣上次我就攞咗呢支去同朋友一齊 blind tasting 啦。咁呢支佢就大家喺度估緊嗰陣時咧，咁大家都估唔到呢支係100% 嘅 Chardonnay 嚟嘅。咁其實有少少吊詭嘅。咁點解有少少吊詭咧？咁其實佢呢一支咧，咁佢就喺翻一條村啦。咁其實佢又近翻Montreuil-les-Halles 嘅。咁佢就係喺一個叫做Villa Marmery 嗰度嗰條村嗰度嘅。咁呢條村咧，咁佢嘅位置大概喺邊一度咧？咁佢嘅位置咧，就如果你喺翻Halles嚟講，佢就向西南行咧，咁樣就會經過翻咗一啲好多Montreuil-les-Halles 裏嗰度好多 concrete 嘅田啦。咁亦都有好多朋友應該都知道Montreuil-les-Halles 嗰邊其實主要就嗰邊咧就有好多concrete 嘅 Pinot Noir 嘅田。咁樣佢嗰邊就較為適合種 Pinot Noir 多啲。咁但係就繼續向西南嗰邊行咧，咁樣其實就去到有幾條村咧。咁佢嗰幾條村咧，佢嗰個嘅chalky 個 chalk 會多好多，就會比其他 Montreuil-les-Halles 嘅地方咧就較為 chalky。咁就啲人就開始喺嗰度就種多些少 Chardonnay 嘅。咁樣就所以就令到佢呢度嘅 Chardonnay 有啲較為特別啲嘅 character。咁而家你見到啦，咁其實呢支酒咧，咁樣佢就你見到其實都檸檬黃啦，其實都即係以香檳嚟講，其實都相對佢較為淺色少少啦。就咁樣，如果你睇顏色，咁其實佢都有少少偏綠咧，有啲青青地有少少，但係佢又唔係好多嘅。咁但係咧，當你一聞落去嗰陣時咧，你會感覺到咧啲果就會較為熟一啲。咁同平時我哋飲開嘅喺翻Côte de Blanc 嘅 Chardonnay 咧，就有些少分別。咁佢就會你感覺到，即係由個 nose 你已經感覺到佢會相對係較為重身少少嘅咁所以我哋第一下大家喺度估，因為其實我都冇特別之前blind tasting 冇特別睇過佢任何資料啦。咁我只係知道佢100% Chardonnay。咁所以我自己一試落去嗰陣時咧，都覺得咦有啲特別喎，都唔係咁易估喎。咁樣就係。咁佢又係第一樣嘢就係較為重身一啲啦。咁同埋佢啲果又相對會較為熟少少嘅，佢係會比Côte de Blanc 嗰啲。咁但係你都感覺到咧，佢有都非常之好嘅 concentration 啊，喺個 nose 度就已經係。咁而家你除咗嗰啲，你就會感覺到有好多石榴啊，有好多跟住有啲好多star fruit 啊、楊桃啊。咁其實白花、橙花都好多下。咁佢都唔係黃花，你淨係去到有啲係橙花。咁其實佢香味其實咁都非常之吸引。你感覺到佢個 concentration 好高，即係如果你以翻啱啱一開啦，你同翻一啲Côte de Blanc 嘅 Blanc de Blanc 嘅香檳嚟講咧，咁佢個果啊，所有嘢咧，其實個豐富程度咧就會比嗰度係多好多。咁跟住落口啦，我哋試一試落口啦。一下落口，你會覺得個酸度比我哋平時飲開 Côte de Blanc 嗰啲嘅 Chardonnay 咧，係會相對個酸度係會冇咁高嘅。
咁同埋佢個果就會較為同埋佢好多味道，佢又唔會好似 Côte de Blanc 嗰啲嘅100% 嘅 Chardonnay 咁 sharp 啊，咁好 aggressive 咁樣，即係咁樣偏 point 咗俾你。咁你感覺到呢啲佢喺落口咧，佢係相對係會圓滑少少咧，大隻少少嘅咁樣。但係跟住你慢慢你落口裏邊，你會感覺到越嚟越多嗰啲檸檬啊，有好多嗰啲楊桃啊，跟住有好多有少少西柚啊，有少少檸檬皮啊，跟住落口你仲會感覺到有少少嗰啲濕石頭啊。其實濕石頭都唔係少少啦。其實跟住你而家我感覺到喺條脷嗰度咧，你感覺到係越嚟越多嗰啲濕石頭啊，跟住有少少粉粉地嗰啲 chalky 啊。咁所以其實我哋好多時即係譬如係做啲blind tasting 啊咁樣去到有啲嘅你會感覺到個果啊，同你平時飲開嗰啲Côte de Blanc 嘅 Chardonnay 咧，都有佢嘅唔同嘅分別。咁佢個果喺翻嗰邊就相對你就會圓滑些少，你下邊 Côte de Blanc 嗰啲就會較為 sharp 啲啊，focus 好多嘅。咁跟住如果大家仲有啲機會咧，其實可以再試一試咧，再藍啲Côte de Bar 嗰邊嗰啲嘅 Chardonnay 嗰啲嘅 Blanc de Blanc 咧，咁個風格咧亦都有另外一個唔同嘅。咁所以我覺得今日我特登係介紹呢個，即係大家有時可能飲開Blanc de Blanc 嘅，咁大家飲得多啲，咁你就會發覺原來 Blanc de Blanc 佢都有好多唔同嘅 style， 咁就主要翻都係翻佢哋嗰個泥土啊，佢哋嗰邊個氣候啊，嗰個日照啊，咁所以都好多唔同咧，就會影響到咧佢嗰支 Blanc de Blanc 嘅 style 嘅。咁所以其實 Blanc de Blanc 就並不是得一個喺翻 Côte de Blanc 啊嗰啲個 style， 咁其實佢都仲有好多好多唔同嘅 style， 就好視乎翻當地嘅，即係我哋法國酒最中意就講嗰個 terroir咁樣嗰個，即係個風土咧咁樣。你有個唔同嘅風土就會影響到你成支酒嘅表現嘅。咁我覺得今日呢支 Youman 咁樣，佢就係2021啦咁樣，佢呢支佢仲要係 zero dosage 嘅。咁 zero dosage 都非常健康啦，大家少糖。咁而家大家都開始追求少糖㗎。咁樣就今日嘅分享都差唔多啦。咁大家若然有機會嘅，可以買支翻嚟試試睇下。同 Côte de Blanc 嘅嗰區嘅 Blanc de Blanc 有咩唔同嘅分別啦？咁亦都預過一下啦。咁其實咧，Margaux 呢個莊咧，咁我自己都幾中意啦。咁其實最近咧，咁佢香港而家個代理咧，咁佢就入咗一批咧，佢喺翻唔同嘅村就有一系列嘅酒啦，咁樣就可以。大家試到唔同嘅 style， 咁遲啲我應該都會有一集咧，就會佢有成7支嘅，咁樣係翻唔同嘅，有啲係 Côte de Blanc 啊，有啲 Montreuil de Hans 啊咁樣嘅，咁可能我都會叫有幾個好朋友咁樣一齊拍一條片，就關於翻呢一個 series 嘅酒，咁我相信都應該都幾吸引嘅，咁大家密切留意咯。今日分享差唔多啦，多謝大家。